翻嚟我哋繼續同 Abalona 傾下佢哋公司嘅一啲市場策略。係啦 ，Abalona 其實香港消費者咧，其實對一啲長者院餐嘅認識咧都唔算特別深噶啦。咁樣你哋公司係喺嗰個市場推廣上面有啲咩策略咁樣？係啊，冇錯。咁而家大眾對院餐呢方面認識的確係唔深嘅，但係多得業界，例如一啲公司啦，或者機構，好似社聯咁咧，喺過去幾年咧都好積極咁推動院餐呢方面嘅令到大眾咧係對呢方面有更深入嘅認識。咁我哋公司自己咧就可以透過網上一啲社交媒體去發布一啲教育性嘅內容啦，咁去教育大眾啦，亦都同一啲機構合作去舉辦啲工作坊或者講座咧，係俾大眾或者相關人士認識嘅。可唔可以講下係同啲咩機構合作咧？哦，有很多機構都很有興趣去跟我們接觸去舉辦這些活動的，譬如一些社區支援照顧者的機構啦，或者一些老人院有時都邀請我們去介紹給他們的員工去認識院餐或者吞咽障礙的。哦，反而是介紹給員工認識？是啊，都有的。為什麼會是介紹給員工而不是可能跟長者講這方面的知識呢？我想一步一步嚟啦，因為始終都係有吞咽困難需要嘅長者，可能都係比較係一個嚴重嘅階段，咁所以都係由照顧者着手先。咁無論係居家嘅照顧者啦，或者喺院舍嘅員工咧，都係有呢方面嘅需要，即係要知道多啲嘅。哦，即係由照顧者嗰方面入手。係啦，但係我想問啦，就係譬如因為呢啲就算你哋個公司嗰、那個啲產品其實都算係比較平啦，但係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可能，喂，我食烏仔更加平啦，咁咧點樣令啲消費者佢願意去即係使錢落去呢一方面咧？烏仔咧有好多問題嘅，咁嗱，俾一劈嘢你都唔係一定想食啦。咁的確有好多老人家咧係因為覺得啲烏仔唔好食或者買相唔好咧，係拒絕進食咧，咁啊令到體重下降啊或者營養不良啊咁樣嘅。咁係呢個係一個切實嘅問題嚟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推出軟餐咧？就係、是、希望有多啲吸引啲啦、好味啲啦、有啲營養好啲嘅嘢食去俾呢啲長者使用咯。我想問即係你啱啱就講到你哋係可能通過一啲社交媒體方面去做一啲推廣或者宣傳咁樣啦，就咁，但係你哋即係初嘅時候，你哋係點樣同即係你邀請一啲安老院嗰啲合作咧？其實會係遇到啲咩困難咧？其實啲安老院，尤其是因為有政府今年嗰個撥出呢個撥款咧，佢哋都比較積極咁去想認識或者嘗試自己整或者係購買院餐嘅，咁所以係都積極咗好多。咁有啲院舍係可能因為價錢嘅因素咧，就唔考慮啊，或者人手嘅因素啦。咁其實但係慢慢，我諗都係越嚟越多院舍會積極考慮呢方面嘅咯。哦，即係其實你哋公司係即係最初開始接觸嘅時候，其實都算係比較順利咁樣。算唔算係比較順利咧？都睇視乎院舍啦，係咯，即係大部分其實都即係願意去試下嘅。一啲啲真係好睇院舍嘅，即係可能佢哋嘅資金模式係私營啊，NGO 啊，有冇攞到政府嘅院餐資助啊？咁都好定斷佢哋對院餐嘅踴躍度啊。哦，即係係咪即係如果有攞到政府嗰個funding嘅話，其實佢哋就更加去踴躍願意去試呢樣嘢。係啊，都有咁樣嘅。即係其實你哋覺得可能政府嗰個推動對業界嚟講，其實都係比較重要。係啊，都好重要。如果有更加多撥款就更加好啦。如果能飽攬埋譬如私營嘅院舍咧，咁就更加可以即係幫助到更加多嘅有需要人士。你哋依家嗰個產品係咪主要係比較透過一啲網絡平台去銷售咁樣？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嗰個產品係可以喺邊度買到咁樣？暫時機構如果想訂購嘅話，可以直接同我哋聯絡啦。咁如果係零售嘅使用者嘅話咧，暫時可以透過一個網上嘅
平台叫做遠線點，他們都是一班後生人，是一些香港大學的學生創辦的，是一個網上的遠餐售賣平台來的，也都可以透過 WhatsApp 落單。咁就暫時就係佢咁，佢哋就會送貨嘅服務嘅。咁、暫時就係咁多啦。咁另外我哋都知道俾照顧者或者有需要人士係好容易買到咧，係好重要。咁所以我哋而家都同一啲零售商，譬如一啲賣老人用品啊或者復康用品嘅零售店咧，係傾緊上架安排。哦，即係之後可能有機會我哋都可以喺線下買到咁。係啊，係啊。那個你們有沒有想過是可能什麼時候就先會開拓這個即線下那方面的銷售？都是接下來這一兩個月的事，因為很多人都說啊怎麼賣啊，那我們都很積極地推動可以要快一點，是比更加多人很容易地賣到咯。剛才你一開頭都說過現在其實你們的產品就在內地生產的、但是又有計劃搬回來香港，那怕不怕個成本可能會高了呢？我們是有計劃在香港生產，因為我們想做到香港品牌、香港製造，咁都在香港物色緊廠房，係啦，咁但係都暫時喺物色廠房方面有少少遇到少少困難啦，就暫時未揾到。咁但係驚唔驚成本上漲都有擔心嘅，但係如果政府或者唔同嘅贊助者可以有更加多嘅協助咧，咁我哋就會幫到我哋好多啦。你都希望其實即係而家其實物色緊地方係因為可能租金嘅問題，可能未符合到你哋嘅心中嘅標準，所以仲喺度揾緊。係啦。明白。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你哋公司嗰、那個目前嗰、那個經營狀況啦？即係有冇投資者啊？有冇融資計劃或者你哋嘅產品係好似係出售咗冇幾耐係咪？可以講講呢方面嘅事。我哋都一直同一啲投資公司係傾緊融資方面嘅，咁仍然進行中啦。咁而售賣方面咧，我哋產品大概喺幾個禮拜前、一個月前左右上市啦。咁都一直同幾百間老人院去傾緊合作嘅。咁當中尤其是係透過呢、這個上個月嘅樂齡科技展，亦都接觸到好多院舍，咁佢哋都好踴躍咁去有興趣嘅。咁亦都收到嚟自幾十間嘅院舍嘅訂單嘅啦。我想問一下你哋公司嗰個研發週期係幾長呢、這個產品？好視乎個產品嘅，咁有啲可能要多啲嘅試驗啊，有些就比較順利啊，咁都係一個試驗嘅過程。有冇話大概係幾耐咧？一般由初諗到到真係整到出嚟，可能幾個月啦。咁我哋喺香港同喺深圳都係香港人嚟嘅，不過佢哋 base 喺深圳，咁都因為而家過唔通唔到關啦，咁所以我哋都各自有研發嘅，咁就係咯。好，咁呢段時間差唔多，陣間我哋翻嚟會繼續傾下佢哋研發嘅一啲故事或者過程咁樣。